香港人上咗嚟 N 次深圳嘅深圳攻略嚟啦！如果你都打算呢個週末嚟深圳嘅話，又唔知食咩好，呢份美食嘅攻略呢，你一定要收藏，全部都係我本人試過食過唔會踩雷嘅，記得點讚同收藏啊！第一間沙爹火鍋，呢一間嘅沙爹火鍋呢，我覺得拍得住香港咁好食啊！沙爹湯嘅湯底呢，好濃郁㗎，簡直就係落足晒料啊！佢呢個蝦油嘅香味呢，喺第二度呢，真係食唔到㗎，仲有呢隻紅標牛肉啦、雪花肥牛啦，全部都係當日現湯嘅，好嫩滑入味啊！呢個豬皮呢，都一定要點嘅，煮到係透明呢，吸滿晒啲湯汁，一啖咬落去爆晒汁咁樣油彈牙，最後一定要加埋呢個出前一丁啦，啲麵條呢，吸晒啲湯汁，正到冇得彈啊！第二間啊，海鮮自助餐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喺香港食海鮮呢，雖然好食嘅，但係呢都好貴㗎嘛，但係嚟到深圳啊，幾百蚊呢就可以食到過癮啦，可以實現呢個海鮮自由，啲高蟹啊、小龍蝦、吞拿魚腩呢，呢啲全部都係任食嘅，呢啲貴價嘅海鮮呢，唔單止唔限時，仲要唔限量添，鮑魚飯啊都係隨便食嘅，200幾款嘅餸應有盡有，個肉質呢就好結實嘅，吞拿魚腩呢入口即溶，絕對食到你捧住個肚出門口啊！第三間係眼鏡店，香港人呢而家好醒啊，好多時呢都係翻去深圳度買嘢㗎，呢啲大牌子嘅眼鏡呢都係有折扣嘅，啲款式多到呢有1000幾百款喺度擺喺度俾你揀，揀到眼花繚亂啊！有網紅款啦、運動款啦、商務款啦，應有盡有，價錢基本上都係香港嘅1半或者1/3啦，而家仲有優惠添，好多唔同嘅大品牌嘅鏡呢略折起啊！飲杯咖啡嘅時間呢就攞到眼鏡啦，真係好方便㗎。第四間啦就係呢個粥底火鍋，呢間店呢基本上每日都排長龍嘅，建議你早啲去攞號。哇！啲蝦膏多到爆晒出嚟啊！啲牛肉呢你就淥落去8秒左右，嫩嫩地啱啱好，有埋啲蛋香啊、肉味啊融合得，哇幾滑口！必點嘅呢就係呢個鹹蛋黃炸魚皮同埋呢個枸杞葉煮生蠔啊！最後啦落呢個粥底度，所有嘅鮮味都濃縮到呢一鍋啊，簡直係鮮到你唔信啊！最後一間啦就係炭佬現切雞煲店，呢間呢就主打橄欖雞煲嘅，用新鮮嘅走地雞呢現切現煮，雞肉呢就係又滑又有韌勁，個湯底呢就清清甘甘甜甜咁樣嘅，加埋啲生蠔啊、鮑魚啊，簡直係無敵啦！仲有佢呢一個風山水起撈海魚皮啊，酸辣開胃。其實深圳仲有好多美食等緊你嚟發掘㗎，無論你係想實現海鮮自由啊，定還是係周圍去打下卡都好啦，呢份攻略呢都絕對可以滿足到你㗎。最後祝大家喺深圳食得開心，玩得盡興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